哇，好彩，就講得切啫，講得講得切，佢而家應該係準備要翻嚟嘅。701，係啊，但係又影呢架喎。呢架咪呢架咯。唉，佢遲早都會行嗰啲路線。最衰嘅係7000唔出車啊！你咪先3層船3層嘅，佢轉住3嚇？我原來你卡側線啊！呢啲有人戀報牌嘅。佢應該影咗10影先。佢中山係咪去嗰個咩愛乜鬼中生啊？我睇下佢嗰個動作，愛明中生。明愛中心邊？明愛中生邊度？佢嗰個已經唔係龍卷順道咯。哦12號樣喎，有唔同班次噶嘛。咁點樣翻去啊？佢應該係都係同一個總站嘅嘛，唔知道。搭翻701啦，唯有。希望701開車啦。去個鑽石山種子啊，一個古樂軒。佢鑽石山咩？佢去咗鑽石山喎，因為呢啲片金華拍嘅，你唔係翻學嘅喎。我想話係即係航海特別活動啫。又去尖沙咀啊！呢個尖東嚟。尖東摩呢地個尖沙咀摩地道。係咯。你影緊啲咩？我想講。應該好似唔似摩地道嘅喎，或者有小巴喎。唔係，應該唔係摩地，深深圳嗰邊啊？佢又唔似係啲咩啦，拍電影㗎嘛。呢架車冇咩人搭。係咯。我見到有呢個正呢個先上。咁正，咁特別嘅車你都未嘢你影到啊！11C啊11C咩？AVG。我都影過啦，唉，所謂。呢個就 OK，呢個係廢片嚟嘅，你嗰個80號。哦。你都影乜嘢？直到而家都唔捨得陳車長，你玩嘢啊！呢個我睇佢影到邊度先9188啊！一係停，一係就唔停咩料？佢玩嘢咧，陳車長你又喺度影，你究竟係影依架定係影依架？唔知喎。影紅版定係影㗎？陳車長邊架？VF20。右雞頭。想點啊？又唔捨得陳車長，我幫你影咗喎。你
你嗰個我都幫你影咗相咯，呢個啊嘛，係啊，同呢個車牌嘅，包埋交易廣場。算啦，呢啲正院之後都會退嘅，都係一次過追晒佢嘅先做碌板嘅巴士，哦，哇咁多喎，6X260。除咗依架 MNC 之外，其他佢都借短嚟嘅。嗰度係咩？嗰度都算係，唯一個九巴690，我唔計681啊。我本來以為個701咧係會追10，繼續追10嘅，點知拍咗側線。下側線唔知做乜嘢事嘅，嗰啲人亂報牌嘅。定係你做15？你做15號啊？好驚！你做一條大陸山頂嘅路線。咁你又要我哋影？70號呢個係咪 O 城？似係喎，好似。4部鐵架。咩4部鐵架？佢呢個寫嘅今日4部鐵架，你邊度有4部鐵架啊？明明得1部鐵架，你就同我講話4個鐵架。啊！我操！佢講你搭嘅嗰個都唔係鐵架啦，一睇就知道係 MNC 嚟嘅。係咯。一睇就知啊！呢個車程幾耐？30幾分鐘。咁冇嘢嘅，可以上山。半個鐘頭車程。轉頭睇運氣好唔好，睇架702會唔會上嚟咯？唔係701，sorry。如果真係上咗嚟咁，就好彩啊！哇，好強壓㗎，多謝。7037、7009都行12號。703、7039。7009喎，仲有個。全部都係用雙層巴士嘅嗰個。12號用咁而家。哇！呢個咩嚟？200 MNC。咩型號嚟㗎？200飛絲。我真以為佢嗰個，我覺得佢啲型好怪怪地嘅。15C 啊？200 MNC。佢行嘅路線15C。係。咩名嚟㗎？200 MNC 我都冇聽過嘅。好似一早就有呢200 MNC。200 EV 都有啦，準備。真係200 MNC。你覺得佢呢個似 MNC 咩？飛絲。似單層版嘅飛絲。啊！我睇住。2502啊？點解要叫200 MNC？我都講唔知嘅。仲有呢個啊！我係冇見過單層嘅 MNC 喎，你呢個得4部。1、2、3、4、5部。得5部，買咗成5部。得5部。唔會咁辣佢嘅。五哥仲唔速車嚟？好嘅呢個。63號啊！
你個全網聽下睇，15C。哇，青年借短裙，正短加青年，教頭同的士喎，哈哈，點解唔同間公司啊？開緊門㗎。下一站匯豐永康大廈 ，Next stop HSBC Railway。下一站匯豐總行大廈。永康大廈。有冇人報啊？701，好似係冇人報喎，佢嗰啲都唔知做乜嘢嘅報錯嘅，將703睇咗701，搞錯啊！大家都係有黑色頭嘅，但係冇嗰個即打橫嗰個嘢嘛。仲未報啊！即係佢仲拍緊側線。打7009睇咗成7001啊！咩啊？打7009或7037睇成7001啊！係咯。好似要上山咁樣。我唔使上咩？轉右喎，唔使上好似。我要上山啲人唔使。轉頭係咪唔使上山？115咪有。你有冇查過呢條線真嘅上山？好似我睇下佢嗰個咩啊？金鐘皇后大道中啊！應該唔使上山。佢個總站我估計喺街度，呢個唔關事啦。即係香港動植物公園嗰個唔關事嘅。唔關事。明愛中心天道，我都冇坐過呢條線，我唔知喎。城巴我冇坐過，只坐9。蘭桂坊。7012。成日車我好似好吉車咁嘅，我發覺。上層吉車喎，得我哋陽光。係咯，下層亦都係得好少客。佢呢條線係要過低喎。呢條線係過低。係咪過低會唔會取消嘅？你俾邊條線打敗？被13號打敗喎。同13號搶客啊！为年龄展示展及其他旅客谈话或使用电话时，请将声浪减低，保持车厢环境宁静。谢谢合作。你咁啊，你點啊爬頭先？我想講。唔知。
你前面有啲私家車頂住你。打鬥。之前萬聖節期呢個嗰陣時係超鬼多人，依家都好多人。而家都好多。哦，真係上坡。我都第一次搭船。我都唔記得咗，成巴都唔過好熟嘅我發覺。我都係。我就係對九巴好熟嘅。我哋都係。因為唔係，我除非619啫，619。619，但係619都係九巴。619、788、780先。仲有619X。係啊，差唔多。但係你嗰個好似係 B8都熟，B7、B8都 OK。我屋企好似係淨係得九巴龍運啫喎。安仁啊嘛，得九巴咩30尾啊，35X、235、323咩936啊。哇！點上得到啊？大佬，行呢啲路都有嘅。第一次搭巴士上呢條路喎，好似驚喎，但係驚啊！係咯，有啲驚。好似都冇咩巴士會行呢條路，得3條，12、12、13。呢條唔係行山路，就係行呢啲路。哇！睇路睇呢度啦。大館。去大館咯，好似。呢個好似係半山區。半山啊！最主要好似係半山或者半山。而且呢部車咧，好似冇乜燈嘅，好似。咩啊？個司機淨係開一半燈。瞓覺專線。瞓覺熄燈唔開燈，慳電啊！有可能。我哋架車有廣告嘅，冇廣告我都唔知道你係邊個站，而唔係總站嘅。係咯。我如果唔知，以為你係植物公園啦，定係明愛中心咧？呢度我哋都嚟過啦。嚟過。你哋中幾？好似咩全方位學習有喎，有冇記錯？全方位我哋都嚟過。廣告區好似中二級嚟嘅，中二級嗰個。但係咧，你嗰個中4級咧，你係要過夜嘅，2日1夜咩中4教育營。佢嗰個好唔正常嘅，要蒙住隻眼遮住隻眼去食飯嘅。係唔正常。唔正常啊！我哋都試過，下年係你哋嘅。唔使下年，今年都有。今年即係今年嘅11月啊嘛，就係你哋嘅。我注射眼食飯。望住你隻眼食飯，係得晚餐係咯，好似係。點解會見到主？仲要喺度玩，喺度推輪椅喎。哦，推輪椅即係唔食飯。咩雙型啊？中式嗰個。仲要探老人家嘛？老人家係啊，好埋啲飯啊！嗰個老人家，又唔係我哋清晰點嘅要睇咧，好想講。你嚟邊度啊？嚟到邊度啊？呢個邊度嚟啊？我帶咗嚟邊度？嚟咗嚟邊度啊？呢個都唔係咩跑馬地啊，又唔係邊啲山區。
山路，廣島呢啲我唔熟嘅好似。冇事，冷靜，轉頭一定有辦法落山嘅。反正都係同一個總站嘅。係啊，希望8701。舉辦晒呢啲無聊活動都唔完全想參加。有啲想活有啲無聊。除咗呢個係有趣之外，邊個？九巴車坐。中社你有得去啊？我有得去咯，我揀電腦。嗰個選修科，我都揀電腦。佢嗰個好似嗰個咩，好似係咩全日教育課啊嘛，我冇記錯。全日教育課。係啊，即係 B.E 嚟嘅，仲要同 B.E 影拍照。個 B 好似仲有得卡着引擎嘅。係啊。即係你可唔可以帶手機去？手機肯定係收咗啦。但係電腦方面你帶去？俾但係唔俾開機。唔係你整下就俾嘅。佢仲有係沙廠嚟嘅呢個。係啊。沙廠。哇！呢個係咩諗法？哇！呢個山好斜喎，我驚收唔切掣。好驚收唔切掣，直接衝落山。如果因為前面冇車嘅喎，呢個唔係山嚟。咩啊？鐵路遊啊，3C 鐵路遊，舊年嘅。我去過好多次啊，和合大隊嘅你睇下，4。去好多次就唔去啦，前去得多就厭㗎啦。如果唔係，因為我中意 M L。有新嘢啊！有新嘢好似。我中意 M L，好似有咩模擬車長駕駛 N 春。要俾錢。係。你俾咗錢，你自己揸 N 春。佢仲送一啲嘢。仲送咗咩鐵路咩卡俾我？唔係鐵路卡一直都有送，唔使送。點解你呢啲活動咁無聊啊？可唔可以整個有趣啲嘅活動啊？參加九巴車廠咯。九巴車廠或者係咩新年咩美食嗰啲食嗰個去嗰個都有趣啲。仲有我見到科去旅行團，即係珠海嗰個都有趣。都 OK。揸飛機。你揸飛機。駕駛艙。仲有四川嗰個都 OK，都有趣。搭飛機。四川嘅熊貓航空。熊貓。有熊貓。東方航空啊！我哋嗰個係。哦，東方。去四川要幾耐？5日啊！唔係，我話飛幾耐？3-4個鐘。飛2個鐘。從香港飛啊？係啊，2個來回都係2個鐘咯。即係四川，仲有四川翻飛香港。多唔多氣壓嗰啲？即係氣流嗰啲？哦，但係咧，我嗰個翻香港好似真係冇人同我坐過。自己坐。自己坐嘅喎。最後我嗰日尾坐機尾箱嗰個，佢嗰個好有趣嘅，佢我個座位偏話35厘嘅。我都話撞咗九巴嘅35厘。我之前撞咗我之前撞咗咩40 A40。唔係，我之前撞咗40P 啊！我之前搭飛機翻香港嗰時，仲以為嗰個位真係40P 喎。係咯。張哥，你同張嗰個位。如果我知道我學校全日教育課最無聊嘅就係嗰個週會啊！交會費。週會嗰個係最無聊嘅。你坐喺嗰度，你坐1個鐘頭都唔知你喺度傾緊啲乜嘢。週會啊嘛，係啊。唔係講緊咩香港啊，咩法例乜嘢啊，就係講嗰個唔知乜鬼嘢。係咯。你又唔好講個有趣啲嘅咩？問你去咗邊度？但係我哋去咗邊啊？山冠山區啊！玩嘢啊！依啲地方
你呢度而家好彩唔係山頂啲山頂嗰個死人。太平山頂。我哋去咗邊度啊？妖！都好似我咁樣喎，我一搭清早起身做影行車片喎，8點朝到8點29分啊，早起身。但係如果你早起身，好似冇乜人報嗰啲咩啊？咩地方嚟㗎？好多謝短行6號啊！你睇連咗10幾架都行6號，哇！即係6號要幾手謝短歡迎啊！係咯，等斜柱啊！終於落山啦！落山啦！要前面係23號，係慢慢落山。但係嗰個係另一個23號嚟嘅。係啊，唔係嗰個。仲喺山路。哇！你睇下上咗啲上橋啊！嗰啲高速山路，跟住嗰度估計應該見到有山地纜車路軌喎。有啊，我好似見到係有嘅。行車片都有。有山地纜車好似唔係喺呢度。回程嗰時先見到。係咯，去程係見唔到嘅。好似係。呢個去北角碼頭定咁去邊度我都唔知啊！呢個。係啊，你唔好問我岳飛路。西營盤 OK， 有港鐵站。落緊去，就落緊山。哇！豉油中河，倒咗豉油嘅中河。哦，姓氏係講提反女子中。點解聽到豉油中河？奇怪過。豉油。你要自己讀翻個名先知。怪咯，仲有邊啊你？又上山啦你！個總站到底係？唔知道喎，個總站仲比51仲兜。嗰個好似係城巴版本嘅51啊！呢個感覺係啊！你喺啲山度咁樣彎位。51又係。51。但係51點嘅一到上車總站，再要重新拍卡嘅。應該換人或者係唔知點解。邊個卡？你係假重辦先嚟嘅。係啊，假重辦。其實實際上係換司機。換司機你就唔好你拍卡啦。要換拍卡㗎。796X 換司機都唔會拍，都唔使要我哋拍卡嘅。所以我而家都唔知架巴士係斜定唔斜。上山唔落趣，你一陣間回程嗰落山先有趣嘅。哇！你叫衝落山，哇！呢個有啲刺激啊！
過山車，玩過山車我哋兩個借段啊，我哋已經坐咗。咪等緊另一部我哋如果等就係等埋咗，佢已經坐咗3個借段。3程啫，係啊，咁咪有3程，一程嘅呢個1啊嘛，有一程嘅1，第二程呢架。唔同借段，111，跟住有呢架，跟住有嗰架。701希望上嚟啦，上嚟 C 牌走上嚟，你希唔希望啊？呢個張哥聽日仲有得坐嘅，講真，有聽日有得坐嘅。如果你今日坐唔到，咁聽日坐。聽日11點。你自己坐得㗎啦，我要休息咯。哦。喂。哇！哇！落車好翻。我懷疑呢架車係咪循環線嚟嘅？唔知啊，如果我知道係循環線嘅話，有冇可能整個循環線？係喎。我感覺好似係翻轉頭嘅。我睇下人哋影嘅先。真係喎，循環線嚟嘅喎呢個。嚇死啊！咁我淨咁唔使落車啦，好嘢。即係循環嚟嘅。循環，我懷疑點解嗰個路邊點解3個嗰個點解係總站嚟嗰個位？即係循環線，好嘢，包一個圈啊！哦，咁唔使落車啦。好嘢，坐斜段兜圈。呢個係我哋第二架正。第二架斜段講到兜圈。係啊。咁即係轉頭要睇個山頂條路。其實你睇911地嗰成個 app，你都知道係咪循環線嚟嘅。但係睇唔到啊！佢哋都唔知道係啲咩，成間又唔寫住循環線嘅。呢個唔知啊，要睇 YouTube 嘅行車片。睇 YouTube 行車片先知嘅。係咯。或者話我網上 check 嗰個。你啱啱先唔係睇到 YouTube 嗰啲人咧，佢哋寫住係咩？行啦，買啲倒車啊！你試下睇啊！我淨係睇 YouTube 嗰啲花嗰個回轉嗰啲鏡頭轉咗喺我先知道嘅。原來係循環線。唔怪得啦，我就講點解咁耐仲未到總站嘅。係咯。原來你係循環線，梗唔怪得啦。平時用單層巴，我哋係坐雙層巴。單層邊度啊？單層都有。睇呢啲100幾呢啲。哦，青年 young man。呢啲單層。哦。而家你就開始用雙層啦，唔用單層啦。但明限量都好細，你做到雙層。好似唔夠千元。不過你睇雙層都幾好，可以坐上層爬行車，唔使驚司機唔俾爬。係咯。沙地遊覽整咗山地。好，遊覽山地，仲有唔使落車，兜一個圈。因為同15號好似有分別，15號係要落去等呢個嚇。好，而家差唔多應該要翻去中環啦。你即係好似要落咩？
翻去中文啊，唔使攞啦。好，再翻轉頭啊！即係循環線嚟，呢個差唔多係總站咯，我估計。好，落翻山啊！好嘅。翻中環啦，而家。哦。唔怪得啦。成班真係好難睇得出係循環線喎。OK。我只睇得出九巴，始終你成班你都唔寫循環線嘅。好正。哇！山頂喎，見到。哇！山頂上山啊！15號。15號山頂，太平山頂。你見到啊？係咯。但係啱先已經講15號。我好似見到個山頂嗰個咩商場啊。係啊，嗰個咩？有微影嘅。咩？唔記得咗個咩？哇！維多利亞港。係。你可以觀賞佢。而家我覺得成日淨係得我哋兩個，好似係，因為冇人喺度講落晒啊嘛，好似落晒都冇人間中，冇人想，飛達冇嘢，我哋包車。哇！落山先正。仲咁大依家真係。哇！好鬼驚喎！飛機頭前入咗船一下，其實係見唔到條軌嗰度。見唔到啊！你坐23號你就可以見到㗎啦。係啊。見唔到個軌道。我知道嗰個總站應該係金鐘。邊個總站？嗰個山地纜車嗰個總站咯。係啊。我估計佢嗰個總站係金鐘。我哋呢架車就中環中環站。都雖然話都經金鐘，但係嗰個唔係嗰個金鐘，嗰個係得15C嗰個可以經過。我哋呢個口車係咪翻中環碼頭？係要翻嚟啊！有人上嚟。衝人上，但係佢睇到旅客嗰上面做乜嘢啊？嘈住我哋影行車片啊！係咯，坐下先啦。你坐司機隔離咧？那拍在那边坐這裡好看，跟人家坐一起。老闆，ID 請給我，我要進入啦。等一下，坐在最前面。你小心一點。action 在那個，在奶奶這邊，奶奶拿出來。醜於車輛。ID 線呢？趕過山車。哦，復古電車。第六代。坐幾站？哇！哇！有一個情侶啊！核突！好核突啊！奶奶 ID 線呢？兩個一男一女啊！翻到嚟金鐘啊！哇！衝擊！你嘅英文好似聽到咩借券套8上，呢個英文名咁怪嘅，借券套8上。下次再啲701咪得咯，又唔實咁樣。算啦，今日有呢架都正。有7037都 OK，只都係配車手駕駛。
大連塘大連塘，喺度蓮塘，蓮塘口岸啊！啊對蓮塘，好啊好啊，想試下去，咩？全港車去到又見面啦！鄭子豪同你揮手。哎呦，快快快快快快，快，这个漂亮的，快，拿高一点。哇！控車，哇，好重要！控車大師。靠了，要得，要上交的，他这里转弯太多了。見到40號喎，安全那邊好吧？ 40號，一共40號就自己有攬翻去張黃哥，張這裡都是這樣，轉來轉去。這邊有切壽司這邊。我哎，我拍那个幼稚啊！我拍那个幼稚啊！而且我也拍的吧？现在我们这就能靠近这里，到了，終於打臉啊！對，這個房子是吧？好不好？我要把这个房子也拍出来。暴力拉手仔。为什么这样？我刚才就是什么床单，床单现在为什么穿这边？我要把那个前面的那個城也拍下來。一上場先有人，唉，呢個站先嚟上車，如果收安靜幾好啊！嗰陣有啲班車喎，這樓梯也拍下來。唉，有重點辦法。同啲包佢我哋聽唔到影評啊！痕記片要安靜。哦，這個城還挺不錯的。我要拍下這個。小心一點啊！哦，果真的，他的摩天轮，媽媽，拍下來了。摩天輪可以坐一下。我看到摩天輪了，我把摩天輪的腳也拍下來。佢哋聽唔明。看那邊的。這個到處都是招商酒樓。我哋廣東話叫普通話喎，家聽明啦，入地。哎呀，那個人。知道呢個係咩啊？E48。摩天輪。哇！啲價又係你又嚟借短啊！咁多架正嘅，哦，喺度最多嘅，你估下係咩？城巴，最大城巴。成班借短係最多嗰度，媽媽要坐幾站？多過九坐幾巴。站啊？九巴如果呢個我認為嘅借短係得103嘅啫。就他們周末的時候會在那邊聚集。坐幾站？我很快下車了，我走一下。媽，我說幾站2站。他們魚蛋泡好專業。哇，42分鐘㗎，差唔多1個鐘。唔使1個鐘都得。之前我錄嗰啲咩嗰幾程咧，佢錄1個鐘24分鐘，1小時50幾分鐘。呢手始終係冇乜人。唉，終於攞㗎。係啦，還有一站我後邊下來。冷氣終於縮細啦。縮細咗喎。因為架車都要賺。我哋會唔會轉頭見到701啊？唔知轉頭會唔會依架車你換701，跟住依個你同你屍骸走啊？亦有可能性。可能有可能冇可能。但係我哋唔影呢架，我哋唔影㗎，我哋下次先影啦，留翻。7001。我哋之後要講句影7364。北 X 7364。19號啊！你想邊個方向影？安達臣定係鑽石山？有冇68號啊？呢個時間有。如果有68號，我直接坐68號去。咪有嘅，我哋行過去搭翻600。如果你如果係電巴嘅話，唔係，好彩唔係電巴啫，好嘢。要幾耐？20分鐘。OK 啊，終於到中環。頭班車嚟嘅，仲要係。我哋車上多隻客。用9班廣播用多咗。
乘客，末班車另一到站中環山站，請各位乘客落車，多謝乘搭12號線、19號線。喂，你如果你用九巴講喎，你都唔知道係邊，你都唔知係九巴定城巴嚟嘅。係喎。翻到。拜拜。